Hello，歡迎收睇95年香港女生只工作不上班一日 vlog。Hello，而家準備出門口啦！哇，香港而家嘅天氣實在太熱啦。今日嘅行程呢，就會去元朗嗰邊，去間 cafe 度食 brunch，之後呢，就會諗住去尖沙咀度行下，順便去一個探店。今日就帶你哋同我一齊出去啦。今日嘅 OOTD，香港已經熱到要着拖鞋啦。而家搭緊西鐵去元朗，好耐冇嚟大西北啦，真係。今日呢，就去咗 YOHO Mix 嗰邊嘅一間 cafe， 好中意佢好日式嘅風格啊，坐得都幾舒服。我就嗌咗一個 set lunch， 佢個拉花超可愛啊，唔知係咪小熊貓呢？呢杯海珠茶 latte 都幾好飲，個焙茶味好出。嗌咗個南瓜湯 main course 呢，就揀咗個 sea bass， 佢個魚都幾新鮮，調味都幾好。我哋仲嗌咗個有咖啡牛油嘅 French toast， 呢餐好罪惡啊，但係好食。咁耐冇嚟元朗呢，就諗住食完喺附近行下。而家所有鋪頭都轉晒夏季啦，嚟睇下有冇啲新衫啱。發覺香港嘅松本清呢，原來有賣佢呢隻自家品牌嘅精華液，之前試過 Sika 呢隻都幾好用。大家見到呢隻調色防曬真係要避雷啊，超難用，會起擦膠水。好多姊妹呢都會問我呢，其實 Con 帶邊隻啦？我多數都係帶 Candy Magic 嘅呢3款，大家可以 mark 低啦。而家呢，就準備出返尖沙咀，對香港嘅夏天呢，真係又愛又恨啊！諗住嚟誠品嘆下冷氣，遇到呢本馮俊浩導演嘅自傳書，大家有冇睇過《上流寄生族》呢？下一站呢，就嚟咗吃茶3000，好耐冇飲過啦。見到佢哋有出過鳳梨嘅新品，就過嚟試下。推薦佢呢個金鑽鳳梨冰茶。橫掂嚟到就喺海港城行下街，難得喺 A&F 睇中咗2件，你哋覺得邊件好睇啲啊？梗係唔少得要行下個愛店 COS 啦。呢季呢都有幾多衫睇得啱，諗住入手條黑色嘅 One Piece 裙。好啦，咁行到差唔多就準備返去啦。我哋下次再見。